啲玫瑰咧15蚊一盒啊，一盒有20支。白玫瑰啊，88蚊啊！你睇呢個粉紅玫瑰啊，52蚊啫，99朵紅玫瑰啊，138蚊。好啦，最後一日，第6日，我哋退房啦。你而家點樣？好快好多啦，落翻嚟即係嗰啲痛咧會放大嘅喺好高原嗰度。係咪氣壓問題咧？唔知啊，啊，再試下咯，下次去高啲。下次再高啲係嘛？旅程滿唔滿意啊 OK 啦。 ？OK 啊，可以啊，好，好嘢。好啦，最後一日啦，very good，OK 嘅。嗱，我哋咧就係我呢個小隊咧係負責出嚟揾飯食嘅。係啦，係啊，佢哋坐喺度聽，我哋就去揾飯食，睇下有咩好食。睇下咩好食，一陣間就叫過嚟。咦，蜜雪冰城喎，喂，睇清，蜜雪冰城喎，平嘢喎。我哋而家就去揾定邊度有飯食，跟住就等佢哋過嚟啦。真係平好多啊！嗱，我哋而家有一個行法，而家咧我又揾到潘長記啦。我哋咧潘長記一箱賣幾多？同價嘅應該係嘛？同一個字號。哇！呢度啲餅平啊，個半一個啊，燕烤啊，鮮花餅啊。 27、25蚊盒，禮盒裝27。好啦，決定我哋會喺呢度食飯，因為呢度咧係 food court 嚟嘅，中意食乜就食乜，唔使話你又想食乜，我又想食乜。一陣間我哋就行翻去揾翻佢哋，佢哋喺度聽緊茶經，我哋跟住就過嚟呢度食，你睇下。 又有缽缽雞食，又有米線、酸菜魚。喺呢度啦，一陣間。呢度中意食乜食乜啦。自己嗌。中意食乜食乜。 雲吞雞雲吞啊，咩雲吞都有。OK 啊，雞雲吞啊，最呢啲係最一般啦，即係最咩啦？呢啲普洱茶香啊，普洱茶香雞啊，哇，幾靚隻雞！好，一於咁話。嗱，小碗菜啊，即係2餸飯，任你攞。 攞完之後咧就買結數。呢度係樓上阿姨，咁啊睇下呢度啦。並不是藍豆，係豆藍，明白未？係咪開心晒咧？ 係心情係咪開朗晒咧？生茶嚟嘅呢啲，出先買咗好多嘢啦。買咗嘢，買到嘢。你買咗咩咧？買咗白茶咯。白茶係啊，同佢一人一半啫嘛。幾多錢啊？沖你喺屋企白茶幾多錢？380，哦港紙442。喺大陸，不論你去到邊度，必定都有穗坑。花翠集市呢度就唔係賣花就係賣茶。你睇呢個，呢個咧就係花卉批發。
睇下嗱，呢度就係鮮花批發啦，好大。係咪靚到假嘅一樣？係啊，真係假！你喺呢啲假度，30蚊啫。啊！啲玫瑰咧15蚊一盒啊，一盒有20支。白玫瑰啊，88蚊啊！你睇呢個粉紅玫瑰啊，52蚊啫。99朵紅玫瑰啊，138蚊。睇完花，嘆完茶，咁啊食嘢啦。咁啊呢度就俾你望下。不嬲都係講嗰句噶啦，嘢多就難選擇。我哋最後都係 Burger King，因為香港冇入去啦。卒之就 hamburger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啊！同香港食嘅差唔多，不過咧，我覺得呢度反而好似多咗啲汁比較多啲。但係香港仲有幾多間啊？冇咩一間，好似山頂仲有咋，我真係教你唔到。hamburger 好似都得一間就一間。係啊。係咪當機場食咯？機場都唔錯，都冇。我只係喺雲南食嘅拉屎一餐，竟然係食漢堡喎，竟然係佢，冇計啦，因為香港冇得食，所以你就要食佢啦。因為時間關係，幾準時啊呢位？買夠食夠，係咪我哋而家去機場？而家要準時去機場，若果唔係送機就好麻煩啦。你唔好機場一定要多啲時間，唔係點執嘢落篋啊？你估咁易㗎？好易，一隻我要劈好啲，每人一件啦。係啦，燒廠又麻煩。係啦，上。真係入電腦啊！真係買完之後唔好走而家。問你去完旅行，今次有咩講啊？有咩講啊？我好眼瞓啊，又頸痛啊，今次唔好彩啊！臨到翻香港你就唔痛啦，而家冇事。咁你都注定翻喺香港。叫咩高山反應啊？高原係啊，高點啊？你兩個有咩講啊？得唔得啊？我買咗好多粒 OK 啦，OK 好多粒金啊！我諗執到啲金翻嚟啊！都係 OK 掂唔嘅，掂啊？掂都掂嘅，食都唔錯，算係咁樣。比想像中好。冇錯啦，比想象中好喎，啲團友話，咁啊應該跟得過嘅，價錢又唔算貴，咁啊都叫物有所值啦。嗱，咁跟住咧，6月4號有一個1日團，6月11號有個3日團，係咪啊？係啦，冇錯啦，到時再你仲勁過導遊，係玩多啲，享受多啲。冇錯，係最好就係我哋咁多日嘅天都咁好，天色都咁好，最好就咁多日都咁好天。係啦，俾我哋預期好好多。因為之前睇個禮拜成個禮拜都一雷暴有密雲噶嘛。咁個行程 OK 嘅嗬。如果你6日係咁上下啦，嚇正常啲嘢食好多人都話冇啖好食。我哋都幾好啊，唔差嘅 ，OK 即係唔算話好好，我哋要求但係 OK 咯，係咯，係咯。好啊，天氣好啊，係咯，食用各樣都好，食用前頭嗰幾日好，好似
有一日係差啲嘅。我今日咧住酒店都咁你大佬酒店都佢 OK 今次嘅， 5000零蚊咁嘅價值，值啊！ OK，值好啦得，算啦，拜拜。拜拜，拜拜。滿意，好滿意。我滿意。跟啲係食就真係差少少。因為唔係廣東區嘛，係啦，都可以㗎嚇。可以酒店唔錯。酒店唔錯，酒店唔錯。而家爆啦呢啲又係啊，啲價錢呢個價錢去玩呢幾日，值啊值啊！可以接受。好啦，咁就完成今次嘅旅程啦。咁我哋跟住6月4號就會有一個1日團，6月11號就有個3日團。咁到時再影啦。再見。嗨，我係 Wilson，多謝收睇，記得要點讚、留言、分享，你哋嘅支持就係我嘅動力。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